喺同一片肥沃嘅土地上邊住住兩粒外表一模一樣嘅種子。我哋叫佢哋做向陽同安日。當第一場春雨落嚟嘅時候，時間對佢哋嚟講係絕對公平。佢哋嚟到一樣嘅陽光，一樣嘅水分，仲有每日一樣嘅24個鐘。當第一縷晨曦出現，向陽都會盡晒全力，令自己嘅根再向深處扎多一啲米，令芽尖再向住陽光伸多一啲米。呢一丁點嘅一啲米，佢喺廣闊嘅大地上，幾乎用肉眼都睇唔出。旁邊嘅小草笑咁話佢每日咁辛苦，長得都冇比我高幾多，做咩要同自己過唔去？安日就冇咗另一條路，佢覺得泥土太硬，扎根好痛苦。佢決定每日向下縮翻1厘米，攞咗陰涼嘅土窖入邊，享受現成嘅養分。佢覺得呢一丁點嘅一啲米唔會影響大局，反正外邊嘅世界仲好早。佢同自己講，聽日再努力都一樣。10年過去，向陽每日嗰啲米累積咗3米高嘅樹苗，佢哋根已經實實在在嘅捉住喺地下嘅泉水，葉片開始學識光合作用，自己創造能量，過得好安逸。每日退縮嗰一啲米，令佢仲係縮喺泥土入邊。雖然佢仲生存緊，但因為佢根係，佢只可以靠地面殘留嘅微薄水分過日子，身體變得扁扁嘅。呢個時候嘅差距雖然明顯，但對安日嚟講，好似啲咩所謂，仲有追趕嘅機會。去到第30年，一場百年一遇嘅超級颱風襲擊咗呢片土地。當狂風暴雨席捲而嚟嗰陣，向陽已經長成咗一棵遮天蔽日嘅巨樹，喺每日努力增長一啲米換咗嘅根係，好似鋼索咁緊緊咁捉住大地。狂風唔單止冇吹到嘅，反而洗淨咗喺葉片上邊嘅塵埃。佢嘅風中依然挺立，為下邊嘅生靈提供庇護同安逸。呢一切都因為30年嘅每日細微嘅放縱同退縮。佢嘅外殼早就腐爛晒，因為冇任何根基，洪水一啲就沖走嘅。地缸冇沖出咗土層，最後化成泥渠，喺歷史洪流入邊消失咗。龐復根本未試過存在。喺嗰場暴風雨之後，幸存嘅小草望住依然挺立嘅巨木，感慨嚟講，時間真係神奇。佢令到同樣嘅2粒種子，一粒變成傳奇，一粒變成塵土。巨木向住太陽細聲回應，時間從來都唔會講嘅，佢只係默默咁將我哋每日嘅選擇放大。對於每日努力嘅人，時間就係向上嘅樓梯；對於每日放棄嘅人，時間就係向下嘅深淵。時間嘅公平就係佢俾咗每個人同一個起點，時間嘅殘酷就係佢絕對唔會原諒任何一次細微嘅懶惰。我哋每日嘅一頁書，練一組動作，多咗一個問題，呢啲1.01嘅微細嘅選擇，佢當下佢哋都係無形嘅。但當時間嘅尺度拉長到5年、10年、30年，佢就好似一部威力好大嘅放大鏡，會將你同同齡人之間嘅差距放大成天淵之別。成功唔係一場豪賭，而係無數次細微正確選擇嘅總和。當你覺得努力嘅回報嘅時候，請記住，時間嘅背後為你每一分努力默默累積，計算複利，直到嗰個令全世界震驚嘅時刻嘅臨。